呢個就係神廟外邊嘅環境啦。到咗呢個神廟啦，我哋而家行呢個先。咁咧，頭先我做嘢嘅地方咧，就喺再出邊嗰啲柱位入邊。好，而家行入去啦，行入呢個神廟裏邊。啊，有咩睇㗎噃？啊！原來一直想摸嗰個細以為唔係呢個廟，原來喺呢個廟喎。我一直以為係另一個，啊，原來係呢一個。我見翻，佢不停咁樣去邀請我，原來喺度。我翻嚟啦，我翻嚟重新。我唔知喎。呢個時候咧係諗住我翻嚟，哇！我而家喺呢個位，好似幫你哋影相咁。我唔知點解我反白眼。反白眼？喂，咪先，你呢個反白眼嘅意思係咩意思先？因為我成日反白眼咧，我仔就串我話我噶啦。啱啱你唔好咁嘅態度得唔得？唔知點解企喺中間嘅時候會咁樣？哦，咁嘅感覺啊！啊，我哋又入去，好多個月，好多㗎。哈瑞爾女神喺呢度係唔都會識嘅神咯。